介紹翻下，呢個就係埃及法老王阿蒙法老姆三世嘅頭像。哇！大英博物館嘅埃及館啊，唔知係仿真啦定係堅嘅咧？呢個係咪非洲館啊？呢個咩館？拜拜啊！大英博物館，拜拜。好啦，又嚟到呢個倫敦 Bridge 附近嘅菠蘿市場啊！咁啊，又係4.6禾菇飯必食啊！咁啊，尼哥嘅亞賽熱鬧啦，好多人喺度，人頭湧湧啊！人頭湧湧。嚟呢個菠蘿市場一定要食啊！禾菇飯。9萬幾人啊！今日係平日嚟㗎啦，已經。菠蘿市場真係冇得頂啊！我嚟到英國啦嚇，都要開工。咁啊，拍翻兩套戲，我再快啲。好啦，唔講咁多，我要埋位。好啦，3、4點黃昏咁就都係呢條泰晤士河嘅旁邊周圍 hea 下啦。咁啊，去個倫敦 Bridge 啦，去個菠蘿市場啦。咁啊喺度睇下日落啦，睇下黃氣啊。咁啊，翻去啦。好啊，睇下聽日又點咧？我同姐姐一齊睇晒呢個泰晤士